大家好，我係 Kenneth， 今日同大家做一個電解還原水嘅水示範。咁其實電解水機同一般嘅濾水器有咩分別呢？嗱，市面上有好多嘅濾水器，譬如我聽過嘅 Amway 嘅紫外光燈啊、Diamond 嘅水機啊，甚至乎呢個 Coway 嘅逆滲透。嗱，呢啲叫濾水器，佢主要嘅功能係將水嘅雜質濾除，冇乜特殊功效。呢啲係好乾淨嘅水。嗱，電解水嘅原理係咁嘅，佢先要經過一個濾芯嘅過濾。嗱，過濾咗之後，再經電解咧，佢就有一啲嘅醫療效果。早期嘅電解水機主要喺日本比較耐啲嘅歷史。嗱，你見到呢啲係 NHK 電視台嘅資料，學校要用啦，甚至乎有啲我哋日本嘅叫做水療醫院嚇。咁呢位朋友係糖尿病，我哋知道糖尿病嚴重成者佢要截肢嘅。嗱，呢個朋友其實就要排期嘅啦，下個月去截肢嘅。咁佢哋就嘗試去水療醫院做咩咧？就透過飲用呢啲還原水，再用其中一種水叫做強酸性水，我嚟浸腳。OK， 嗱，一個月之後咧，佢成隻腳就保留翻喺度啦。嗱，除此之外咧，有一啲嘅譬如話忠誠島嘅幼稚園啦。嗱，呢啲小朋友飲咗呢啲水之後咧，佢明顯個抵抗力啊、傷風感冒咧就少好多嘅。嗱，除此之外咧，我哋見到一啲嘅兒童嘅濕疹，係嘛？咁啊用類固醇嘅開期啊，但係你發覺咧，都係冇辦法改善啊，都係透過飲用還原水，再用一啲嘅酸水噴個皮膚。嗱，呢啲係成人嘅濕疹啊，細細個到長大啊，都係處理唔好，亦都係透過呢一類嘅方法改善得好好。咁啊當然啦，仲有一啲譬如話，我哋香港好多人常見嘅，譬如香港腳，亦都係用強酸水，即係處理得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咁啊早期嘅水機就比較大部啲，好似雪櫃咁大部，10幾20萬一部。好啦，咁啊因為科技嘅進步，即係好似以前電視咁啦，以前好似大牛龜咁大，而家咧可以搞到好似幅畫咁樣。依家嘅電解水機可以縮到咁細部，放喺屋企嗰個廚房。呢度我再交代少少嘅資料。我哋公司係一間日本嘅公司，咁啊主要係做一啲嘅醫療器具嘅開發商。成部機都喺大阪嗰間廠度生產嘅。嗱，我哋知道啦，原來日本咧有個叫做厚生勞動省。其實日本嘅厚生省就即係日本嘅衛生署，好早期已經將電解水機評級咗一個醫療嘅器具。點解濾水器可以做到醫療器具咧？因為佢可以清除自由基。一陣間我會再詳細解釋。嗱，唔單止係咁，原來日本仲有一個協會叫做成人病預防協會。嗱，日本嘅成人病相當於香港嘅慢性病。日本咧有好多老人家，醫療開支巨大。呢度有6600個醫生，做咩咧？喺日本就組成咗一個團體，叫做成人病預防協會。成立嘅目的就係想推廣預防醫學。佢哋睇下市面上有啲咩產品可以減低政府龐大嘅醫療開支，但係認證嘅準則就係一個行業佢只認證一個產品。全日本大話有差唔多40-50間呢啲叫電解水機廠，大概得11-12間獲得日本厚生省嘅認證，唯一一間就係我哋 Energy 呢間公司，俾幾千個醫生只推介一個產品。好啦，呢度我而家做一啲嘅簡單嘅示範俾大家睇下。OK， 嗱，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健康嘅人嘅身體咧，佢嘅體質咧，甚至乎佢嘅血液咧係酸定係鹼嚟㗎？都知道係嘛？7.35至到7.45，一個健康人嘅身體。嗱，呢度有好多類型嘅水啊，我哋做一個簡單嘅一個測試。嗱，我哋睇個表就知啦。靠近呢啲顏色就見到個酸性嘅體質比較容易生病，靠近呢啲顏色叫佢鹼性嘅體質啊比較健康。嗱，呢度有支酸鹼試劑 ，OK。咁我哋試下啦，由汽水開始好冇？我滴2滴就知啦。好啦，呢個係一個屈臣氏嘅蒸餾水啦，呢個係 Bonaqua 嘅礦泉水啦，呢個係水喉水啦。嗱，呢個係還原水喎。好啦，咁我哋對下個表就知道啦。睇咩顏色？汽水，橙色係咪？呢啲係碳酸飲料。嚴格嚟講，佢都唔係水。OK， 呢個好酸嘅啲飲料係咪？不過睇下呢個屈臣氏嘅蒸餾水，其實都唔見得好多係咪？黃色偏酸。呢個咧礦泉水，唔係，呢個係礦物質水，你睇下都係黃色嘅。有冇留意啊？
呢3種飲料其實都係要俾錢買嘅飲料，反而呢個咧，呢個係水喉水唔使錢嘅，好似好過佢哋，因為水喉水入邊有適當嘅礦物質，係咪？呢啲經過高溫蒸餾，唔好嘅嘢冇咗啦，好嘅嘢佢都冇埋啦。不過我哋又睇下還原水係咩顏色，一個紫色係咪？一個鹼性嘅一個飲料。好啦，酸性體質有乜問題？酸性體質對個人咧就好容易攰，冇乜記性，口腔啦、暗瘡啦、便秘啦。嗱，嚴重就會引發慢性嘅都市病，譬如話糖尿啊、高血壓啊、痛風等等。其實我哋知道，原來一個初生嬰兒嘅身體咧，咪就係鹼性咯。但係 BB 會長大係咪？長大開始食啲咩啊？麥當勞啊、KFC 啊，飲下汽水，嗱佢嘅身體開始酸化。嗱，癌細胞就最中意咩啊？酸性體質度滋生，所以大部分原來癌症病人嘅身體都係偏酸。嗱，酸性嘅體質嘅來源係點解咧？因為人咧就中意食咩咧？食啲香口嘢，譬如話煎炸炒牛豬羊燒肉臘腸午餐肉，聽見都想食。呢啲都係點啊？酸性嘅食物嚟嘅。咁有啲咩可以中和翻呢啲咧？深綠色蔬菜、水果。好啦，但係好矛盾，一般人食嘅都唔多，可能我哋一碟叉雞飯就一條菜。改變一個人嘅飲食習慣，你話難唔難？嗱，呢樣唔好食啊，膽固醇過高；呢樣又唔好食，樣樣都唔好食，咁啊死啦！咁我哋以後唔好去茶餐廳啦，以後唔好去飲茶，同唔同意啊？試下飲啲還原水會點？嗱，呢個你就放心喎，雖然係酸水，但係安全，但係安全又唔代表健康喎。麥當勞安唔安全？梗係安全啦，不過成日食咪唔健康咯。公仔麵又安唔安全啊？梗係安全啦，成日食咪唔健康咯。所以好多食物都係安全，但係唔代表健康。嗱，我哋試下飲啲還原水睇下好冇？嗱，你發覺咧，佢就開始中和翻呢啲咁嘅酸度，令到身體變成啲咁啊一個鹼性嘅身體啦，係咪？但係我哋睇下飲汽水，哇！你發覺嗱多都中和唔到啊，係咪？飲少少就會酸化咗我哋個身體，輕輕地我哋又望下，一啖就搞彎我哋個身體啦，係咪？所以咧，真係嘅汽水唔好俾小朋友飲咁多啊！我哋成日聽人講，一日要飲幾杯水話，我哋一日要飲8杯水，有冇聽過啊？啱嘛？不過呢啲咧，全部都係水喎。嗱，我哋食物都有酸鹼啦，係咪？水都有啦。以前唔知就話啫，而家有得揀嘅話咧，你會俾自己或者屋企人飲啲咩水，你自己去選擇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啊到第二個測試啦。咁各位朋友有冇聽過咩叫做氧化？嗱，蘋果切開，你發覺咧佢開始變色，係咪？咁佢就開始氧化咗啦。咁啊鐵釘咧掂到水、掂到空氣咧，佢就會開始生鏽，佢就會氧化。各位朋友，你知唔知原來人都會氧化？人氧化就正造成老化嘅最主要原因。呢支叫做咩啊？呢支叫做 ORP 筆，我嘅英文叫做 Oxidation Reduction Potential， 嗱中文叫做氧化還原電位。我哋做乜？我哋測量我哋平時飲緊嘅水氧化嗰個情況。好啦，我哋先讀下屈臣氏嘅蒸餾水幾多？400幾係咪？睇下呢個啦，嗱呢個都係400幾。嗱數字越大，表示佢氧化嘅程度就越嚴重。睇下水喉水啦。嗱一路上緊係咪？睇下還原水又好冇？嗱減好係咪？減400幾，咁啊代表咩意義咧？舉個例子，假設啊，我放支鐵釘喺啲正數嘅水，呢支鐵釘咪會生鏽咯。數字高啲，表示呢支鐵釘生鏽嘅速度加速。嗱意味住如果人飲正數嘅水會點啊？令你嘅身體快啲氧化。快啲老咯，但係如果鐵釘放喺支減好嘅水咧，嗱佢就冇咁快氧化啦，即係話佢可以抗氧化。各位朋友有冇聽過咩叫做自由基啊？自由基就好似架車咁，佢入油架車會喐，係咪？不過原來佢同時會產生呢個副產品，就係廢氣。
原來人經過活動啊、呼吸啊、飲食，經過一輪嘅轉化，佢都會產生一啲副產品，就係自由基。自由基簡單嚟講就係我哋身體入面嘅恐怖分子。嗱，呢啲恐怖分子會攻擊人嘅細胞，造成衰老、疾病，甚至乎係癌症。但係人咧真係好神奇，原來人咧本身有一個叫做自我治癒嘅能力。咩意思？有冇試過戒親手？你唔使理佢，佢會慢慢好翻。或者我哋唔舒服，翻嚟飲下水、唞下、瞓下覺，佢會慢慢會點樣好翻。但係我聽今時今日嘅自由基過量，自由基嘅來源喺邊度咧？空氣、食物、水都污染咗。電解水經過呢部機電解咗之後咧，佢就會產生一種成分叫做活性氫。原來呢啲活性氫係一啲好好嘅抗氧化劑，有啲似好似我哋食嗰啲譬如維他命 C 啊、維他命 E 啊，中國人中意食啲咩啊？冬蟲夏草啊、靈芝孢子，呢啲咪抗氧化咯。有冇效？梗係有效啦。身體就越嚟越健康，係咪？荷包咧，我話荷包就越嚟越唔健康喎，要俾錢買嘅喎。咁仲有啦，我啊健康咗啦，使唔使照顧下我父母咧？我自己食一支，我阿媽一支，我阿爸一支，哇！呢度講緊可能2-3千蚊落樓喎。仲有喎，抗氧化你最好終身做，點解啊？因為日日都氧化緊，日日都有自由基嘅侵害。大家試想下，如果我哋每日飲水都同時做緊抗氧化，啊，你話方唔方便、經唔經濟咧？好啦，咁啊，除此之外啦，呢度有支碘酒。碘酒係啲叫做氧化物，我啲藥房買，我哋做咩啊？我哋殺菌消毒。我哋諗下啦，一個人好地地健康，佢點解會有病咧？甚至乎有啲仲有癌症添。好簡單，因為人有啲生活習慣同飲食習慣唔好。身邊有冇啲朋友中意食煙啊、飲酒啊、夜瞓咯、壓力咯、上網咯、鬧下老公咯、鬧下老婆咯。呼吸唔乾淨嘅空氣啊，飲下茶咁，好啦，你發覺就開始點講啊？氧化咗人嘅身體。嗱，人嘅身體一經氧化，我話你聽，乜嘢病都嚟啦，係咪？嗱，佢嘅身體又開始氧化咗啦，係咪？咁啊睇下呢個咩顏色啊？佢有冇被氧化到啊？冇，係咪？即係話呢隻水可以抗氧化。嗱，唔信你買啲維他命 C 翻嚟捽打上去，佢都會變咗啲顏色嘅喎。點解？因為維他命 C 係啲抗氧化嘅濕元物嚟㗎嘛。我哋試下飲啲還原水好冇？嗱，大家留意下，佢唔係沖淡咗啊，佢係中和咗喎。再睇下呢度，係咪？嗱，呢個都係喎。所以日本點解叫做還原水？原來佢可以將一個已經氧化咗有病嘅身體，你大量飲用呢啲還原水，佢就還原翻你當初健康嗰陣時嗰個水平。不過我強調啊，唔係因為呢隻水將糖尿病、高血壓、痛風醫治咗，佢只係將源頭清除咗。因為原來好多嘅醫學報告已經證實咗一件事，證實咗咩啊？原來人有200種疾病同自由基有關。我哋大量飲用呢啲咁嘅還原水，就好似飲咗好多警察喺我哋身體入邊，將造成疾病嘅主要原因自由基清除咗。最後癌症病患者點解會好翻 ？OK， 唔係因為佢食咗好多西藥 ，OK 係因為佢自我治癒啫。但係首要條件要點啊？將酸毒同埋自由基排除咗。呢隻水就可以做到呢個咁嘅效果。除此之外咧，你發覺咧，每個人都會老，冇可能冇人唔老。問題就話可唔可以老得慢啲？你見到有啲人咧，佢嘅真實年齡可能得30歲，但係唔係喎？你望落去點似都40幾喎？一個人老唔老點樣睇得出嚟啊？睇外表係咪？睇佢有幾多皺紋、魚尾紋，睇啲皮膚係咪好暗啞？可能你 find out 出嚟，原來呢個人喺街做嘢，受紫外光線嘅照射，佢老得特別快嘅。或者有人做保險啊、做地產啊、做證券啊、做生意，壓力大，佢係老得特別快。一個人唔開心啊，情緒波動得好緊要，亦都會加快一個人老化嘅速度。
咁點樣可以抗衰老？大家想唔知啊？好簡單，一個步驟就搞掂，就係抗氧化。但係抗氧化需要成本，係咪？抗氧化冇免費啊，所以我哋成日講話你平時不養生，就老來養醫生。好啦，我記得嗱，我嘅介紹人咧介紹我嘅時候，原來佢老爺已經有20年嘅糖尿病啊。OK， 佢飲咗呢隻還原水大概8個禮拜到啫，佢個血糖嘅指數明顯減低咗好多。再去覆診咧，以前每2個月覆診，依家醫生叫佢4個月至嚟覆診啦。好啦，咁佢先生有痛風嘅，尿酸過多，富貴病。OK， 飲咗呢隻水已經就冇發過啦。香港腳氣都處理咗啦。所以原來電解水佢第二個特性係咩啊？佢可以抗氧化，佢可以抗衰老。除此之外咧，原來呢部機咧仲有好多嘅用途咧，可以同大家講嘅。因為我頭先講過，原來呢部機可以生產到5種唔同嘅功能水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試下睇下啦。咁呢隻水如果用嚟洗米又有啲咩效果好唔好？平時我哋一般洗米會用咩水㗎？梗係水喉水啦。試下呢隻機，我哋除咗一種叫做強還原水，好唔好？清洗下先。好啦，好明顯啦，洗下先。呢啲係洗米水嚟嘅，呢個都係。有咩唔同啊？好明顯係咪濁好多？同埋呢個白好多。咁你估呢啲咩嚟㗎？依家啲米啊點同我以前啦？以前我細個嗰陣時啲米咧，去米鋪買嘅。又有一斤暹羅雞，因為一斤嘅咩泰國米有谷藕嘅，依家好難揾到，點解咧？因為而家啲米咧都經過處理，佢分要放咗超過6個月至1年。我哋試想下，如果米箱唔經過啲米處理 ，OK， 佢可能即係唔襟等。好啦，好多人用水喉水洗米，第一水喉水本身有氯氣，佢就會破壞咗食物部分嘅營養先。再講啦，好似呢啲咁嘅青青綠綠嘅嘢 ，OK， 你諗下，如果我哋嘅小朋友每日食2餐呢啲 ，OK， 1餐半餐就冇問題，長期咁會有咩嘢？會有咩事發生？再睇下呢個示範喎。我哋買咗好多咩啊？啲生果翻嚟就係咪會洗下佢咧？洗下先食噶嘛。好啦，我又試下我呢支叫強還原水啊，有啲咩效果啦？睇下先，呢個又洗下佢。好啦，咁大家睇下啦。呢杯忌廉係乜嘢嚟嘅？你覺得係咩嚟嘅？講我哋試唱啊，呢啲生果我哋一摘落嚟，係咪已經冇生命？不過要經過長途嘅運送，我哋先會到香港。分分鐘仲要放喺超市大概2日，我哋先賣得出。唔經過防腐嘅處理，呢啲食物就唔襟等。分分鐘喺運送嘅途中已經爛咗1半，係咪？仲有喎，大部分呢啲咁嘅農藥添加劑都唔係水溶性，係脂溶性。普通水係處理唔到。本來食多啲水果係咪好事？但係你無可避免都要將呢啲咁嘅添加劑、防腐劑食物落我哋個身體啊，係咪？我哋知道嘅咧，原來一個人咧有70% 都係水。我話你聽下，細胞仲多，原來90%都係水。我哋試想下，如果我哋嘅細胞長期俾呢啲水浸住，你覺得細胞唔會健康？細胞唔健康，人咪唔健康咯。但係如果我哋細胞佢乾淨嘅話咧，細胞健康，人咪健康咯。所以而家你發覺而家啲人好流行食啲咩？我哋叫做有機菜。點解食有機菜？因為佢話種植嘅過程當中，我哋唔用農藥。咁第一係咪真係冇農藥先？酸魚咧 ，OK， 就算我當真係點講係有機嘅，有幾錢斤先？啱唔啱啊？可能貴2-3倍。咁你食唔食？唔食都得。今日俾少啲，聽日俾翻多啲，多啲咩啊？醫藥費。你慢性食物中毒嘛。所以呢隻水咪可以幫你點話清除咗啲咁嘅農藥啊、防腐劑啊、添加劑啊咁樣咯。咁你食嘢會唔會安心好多啊？好啦，除此之外啦，你見到呢度有啲麻油喺度係咪？哇，整碟乾炒牛河好似咁上下。我最近睇報紙，原來食一個月餅等同食咩啊？
食一碟乾炒牛河。咁你又食過幾多個月餅咧？呢個係代表啲咩咧？好似人嘅血管咁，係咪？我哋後生嗰陣條血管咁乾淨。好啦，不過年長咗嘅時候，你發覺個血管開始收縮。啊，不過你放心，你唔會知，因為第一佢唔會痛，第二佢又唔痕。咁幾時知啊？出事咪知咯。OK， 最近有冇睇啲報道啊？揸車個司機點講？我暈咗喺度，太遲啦，已經可能啲血管已經閉塞咗。嗱，香港人咧就好多人有高血壓嗰個問題。如果我同你講高到190幾算唔算高啊？咁你點樣幫你朋友咧？叫佢飲多啲水啦，咁係咪？有冇用啊？我睇下水溝油，根本就溝唔埋嘅。又試下我呢隻啦，哇！好似變咗奶咁喎。哇！你發覺原來啲水可以乳化到啲油脂。你大量飲用呢啲還原水，佢就點啊？好似血管嘅清道夫一樣，將血管壁嘅呢啲嘅血脂膽固醇慢慢咁嘅乳化咗。嗱，我個拍檔咧，佢阿媽咧真係高血壓高到190幾，食咗3年中藥，嗱冇惡化到，不過同時都冇特別改善到。嗱，意味住佢要長期點啊都要食呢啲嘢。佢飲咗大概4個禮拜還原水。130幾，冇經過任何藥物嘅個治療 ，OK， 唔係個個老人家都中意拍下丸仔咁噶，啱唔啱啊？如果你話飲水都可以做到呢個效果，我覺得真係非常之方便。好啦，咁最後呢個測試啦，咁大家唔知有冇沖過茶啦？呢度我睇下啦，好，沖下茶先。一般沖茶中意用凍水定熱水㗎？梗係熱水啦，係咪？你發覺凍水好難出味嘅係嘛？呢個係事實喎。好，試下我哋用還原水。有冇聽過啲人中意用山泉水嚟到沖茶？真係特別香嘅喎。咁咪出色好多啊！知唔知點解會用啊？原來水好得意㗎 ，H2O。喺正常嘅狀態之下，佢唔係一粒存在，佢係15、16個 H2O 黐住一撇，好似成抽提子咁樣，所以佢嘅滲透性就比較低啲。但係經過電解之後，或者經過礦石嘅流經咧，嗰抽提子拆散咗，佢就比較容易去滲透。好啦，咁啊再睇下啦，呢個示範我第一次睇到覺得好神奇啊！倒走下啦，好。大家睇睇，睇到好似茶膽咁樣，係咪？再用啲自來水沖會點？係咪越沖越淡咧？又睇下個還原水咯喎，好似變魔術咁啊！睇下睇下，點解會咁嘅？係咪？原來水好多特性㗎，還原水佢其中一個特性係指咩咧？原來佢個溶解能力同埋滲透能力係特別強嘅。嗱，呢個示範就代表咩咧？好多家庭主婦真係遺忘咗啊！可能咧就係做咗咁多年人咧，其實都係唔見錢，自己都唔知咩意思。嗱，佢可能咧買咗100蚊食材翻屋企煲湯煮飯係咪？但係一般係咪用水喉水嘅？我話聽啊，佢出嚟嘅效果就只係點啊？70蚊唔見錢。依家就唔係啦，依家點啊？你可以用70蚊嘅食材。出嚟嘅效果就係100蚊。再講呢個茶包真係唔值錢係咪？可能1蚊一包。嗱，國內啲靚啲可能10萬、8萬嘅啲叫做保利茶葉。哇！呢啲茶葉真係名貴。不過你用咩水處理？再貴嘅茶葉都造成浪費啊！唔知大家同唔同意？依家你再用好啲嘅水處理就真係唔同。以前煲湯用3個鐘，依家2個鐘就出味，慳時間慳爐火，係咪？咁啊，另外啦，咁你譬如我哋有時食啲營養補充品都係啦，我哋都要飲水去服用㗎，係咪？你用咩水先？依家如果你用還原水嘅話咧，我話咧，你以前食開1000蚊一個月，你而家500蚊就可以啦。點解？因為水可以充分將入邊嘅營養素可以帶到出嚟啊嘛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除此之外咧，原來呢個部機咧仲有一種用途可以做咩咧？可以殺菌消毒嘅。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香港嘅東區醫院
佢買咗一台20萬嘅電解水機。嗱，呢部機主要嘅功能咧，只係生產兩種水，一種叫做強還原水，即係頭先浸水果、浸米、浸油嗰個啦；一種叫做強酸性水。OK， 呢部機只係生產兩種水，唔飲得嘅。呢個係日本嘅一個叫做北理研究所嗱，證實呢部機出嚟嘅其中一種水叫做強酸性水，10秒鐘可以將金黃葡萄球菌、大腸桿菌 MRSA 可以殺死。嗱，過往日本啲手術室咧，譬如話佢做手術嘅時候咧，佢啲嘅內窺鏡啊，嗰啲嘅儀器咪要殺菌消毒嘅，佢哋都改咗用呢啲叫做強酸性水嚟殺菌消毒。經濟、方便、有效，冇任何嘅副作用添。好啦，咁呢位小姐咧就好多暗瘡係咪？內分泌失調，飲咗水，再用啲美容水、酸性水噴皮膚，改善得非常之好啊嚇！咁啊仲有啦，佢濕疹啦，亦都係啦。咁啊飲水同埋用強酸水噴嘅皮膚，改善得非常之好啊！呢個小朋友啲疹啦，咁啊啲菜啦，咁你發覺啦，啲幼稚園啦。OK， 咁而家香港幼稚園啲咩 EV 腸病毒啊、豬流感，入門口咪要洗手嘅，佢哋俾啲小朋友用強酸水洗手啊，殺菌同埋消毒嘅。好啦，咁啊啲生化療程中心啦，呢啲係中藥鋪啦，咁啊呢啲自然療法中心。好啦，我哋睇一部機好冇？成部機你見到呢度有個叫做白色上喉，呢度有條灰色下喉，佢每次總共都會生產兩種水。你見到有幾個掣？一個掣、兩個掣、三個掣、四個掣。呢個叫做咩啊？呢個叫做還原水。嗱，還原水對於便秘、胃酸倒流、糖尿、高血壓、痛風都有顯著嘅改善。如果冇呢啲嘢咧，抗氧化、抗衰老。第二個掣我哋叫做咩啊？叫做淨水。淨係經過濾芯，唔經過電解，係冇效果嘅。好嘅，主要嘅功能就係食西藥嘅時候先用嘅啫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嘅西藥咧屬於你叫酸性嘅物質，還原水係鹼性水，佢就會中和咗西藥當其時嗰個效果。所以我哋食藥嘅時候用淨水，1個鐘頭之後我哋飲翻還原水。好啦，跟住啦 ，Beauty Water 美容水，一個健康型嘅身體係鹼色嘅。但係原來皮膚就偏酸嘅 ，OK， 佢又係 pH 5.5，佢就可以收縮毛孔、淡化色斑，可以美白同埋清除油脂。好啦，最後啦 ，Strong Acidic Water 強酸性水。好啦，呢個掣一撳嘅話咧，佢會製造一種叫強酸水，嗰個嚟做咩咧？可以攞嚟殺菌消毒。香港腳、主婦手、灰甲、燙傷或者飛滋都可以改善到非常之好。嗱，同時佢仲會生產一種叫做強還原水，就可以攞嚟清除農藥啊，可以清除呢啲咁嘅抽油煙機嘅油脂啊。所以你發覺成部機佢可以總共生產5種唔同嘅功能水。OK， 好啦，咁我今日嘅示範到呢度，多謝各位，拜拜。